今日我會教大家點樣去用 AI 去 build 一個好似 Apple 咁樣咁 professional 嘅 3D interactive 嘅 design。咁我相信大家喺 Apple 官網睇嘅時候，應該都會見到好多好型嘅 effect 啦，特別係嗰啲 3D 嘅動畫效果。咁喺過去，我哋如果要做呢啲咁樣嘅 3D 動畫效果，我哋可能要俾專業嘅設計師去做。但係今日 AI 發展得咁快嘅情況底下，其實我哋已經唔再需要揾專業 professional 嘅 designer 去做呢啲 effect。當然啦，我相信佢哋作為專業嘅人士，佢哋一定可以做得比我哋好好多。但係我哋而家可以好明顯咁樣見到 AI 令到普通人同埋專業人士嘅嗰個差距慢慢咁樣縮窄緊，而且係以一個我哋前所未有嘅速度。So 我哋可以即刻去 demonstrate 一下，究竟我哋點樣用 AI 喺10分鐘之內做到一個咁樣咁型嘅 effect 出嚟。咁基本上而家你所見到嘅所有嘢咧，都係通過 AI 去 build 出嚟嘅。咁當我哋去 scroll 嘅時候，你會見到我哋有一個 3D 嘅一個爆炸，跟住再組合嘅 effect 啦。咁都會隨住我哋去喐動，去散開啦，同埋結合埋一齊。So 你可以見到就係咁樣，係一個非常之簡單嘅 one page 嘅一個 website 啦。咁 basically 就係咁簡單。咁大家可以將呢一個 element 其實可以好融會貫通咁樣融入去你哋嘅 website 入邊嘅。咁而家我會 step by step 咁樣教大家點樣去 build 呢個咁樣嘅 website 出嚟。咁我哋今次用到嘅係 Google 嘅 Anti-Gravity 啦，同埋佢最新嘅 model Google 嘅3.1 Pro。首先第一步，我哋需要去 download Google 嘅 Anti-Gravity 啦。咁喺呢一個步驟，我哋係需要用到一啲 VPN 嘅。首先我哋需要 search Anti-Gravity。當大家去到 Google 嘅官方網站嘅時候，大家就會見到呢一個位置啦，一個非常之 clean 嘅一個 website。咁我哋就係需要喺呢度 download 佢，跟住做翻一個簡單嘅安裝就可以。咁如果目前你入唔到呢個 page，唯一嘅原因就係因為你仲未去裝 VPN。咁其實我係非常之強烈建議大家可以 download 一個 VPN 去使用啦。咁無論係 pay version 定還是係免費嘅版本。咁目前我係用緊呢個 Surfshark 嘅 VPN 去做 connection 嘅。咁大家都知道而家因為香港嘅關係，我哋有好多嘅 AI 最新嘅 AI 係冇辦法用到啦。咁如果你想用最新嘅 AI，咁好多時候我哋都需要用到 VPN 嘅幫忙。咁我自己覺得係非常之抵嘅。咁平均一個 VPN 可能連100蚊都唔需要咁樣，所以當大家 download 完咗之後，大家會去到一個咁樣嘅版面啦。咁我同你唯一唔同嘅地方，可能在於我哋係冇任何嘅 record，你唔會有 workspace 嘅呢一個嘢啦。但係唔影響嘅。咁而家我會 step by step 咁樣教大家點樣去做一個咁樣嘅 effect 出嚟。首先第一步啦，我哋需要去 open 一個 folder。咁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需要去 create 一個 folder 啦。咁喺 folder 上面，其實你可以打任何嘅名稱都可以嘅。For example 3D demo。當你打完之後，我哋可以開啟啦。咁呢個時候佢就會帶我哋去到一個咁樣嘅 page。咁呢個時候咧，你會見到我哋個 design 咧，如果你有用過 VS Code 嘅話，都知道係非常之相似。咁左邊會有我哋嘅一啲 tab 啦。咁呢個地方係用嚟去儲存我哋之後會用到嘅一啲 file 啊，一啲 video 咁樣。咁右手邊咧係我哋嘅 AI agent。咁當我哋撳落去嘅時候，你會發現我哋有唔同嘅 model 可以用嘅。For example 最新嘅3.1 Pro 啦。Gemini，跟住我哋亦都有 Claude 嘅唔同嘅 model 去使用，但係根據我嘅觀察，我會發現喺 design 方面 ，Gemini 嘅3.1 Pro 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無論係佢嗰個 design 嘅 language 啦，等等。So 我係 recommend 大家今次係使用呢個 Gemini 嘅3.1。當大家完成咗呢個 set up 之後，大家需要去 Hexville 呢個位置。咁當大家去到 Hexville 註冊完咗之後，大家需要撳左上角嘅 image 位置。咁當大家去到 image 呢個位置嘅時候，大家就會去到一個咁樣嘅版面。而我哋今次係要用 Hexville 去幫我哋做嗰個分開同埋合埋嘅效果。而呢一個效果，我哋係需要通過 AI 去 generate 出嚟嘅。首先第一步，我哋需要去揾一張我哋係原本未爆炸嘅嗰個圖片啦。For example 呢一張，咁你會見到呢一張係我哋最後尾嘅 result 嚟嘅。咁我哋需要 generate 一個版本係一開頭分開嘅嗰個版本啦。咁我哋會點樣做呢？我哋會輸入一個好簡單嘅 prompt。For example 係麻煩幫我將呢個咖啡機內部嘅零件全部散開漂浮喺空中，我想清楚咁樣見到內部嘅結構。跟住我哋會將我哋嘅比例轉做16:9啦。跟住我哋會揀 Nano Banana Pro 嘅呢一個版本。跟住我哋會撳 Generate。咁因為我自己係有做呢個 subscription 啦，所以我係可以 unlimited 咁樣去使用呢個 Pro 嘅Nano Banana 去幫我生成圖片啦。但係如果大家冇嘅話，我相信大家一開頭都會有啲 free credit 去
註冊完咗之後都會提供俾你啦。咁你都可以使用呢啲 free credit 去 generate 嗰個圖片。咁為咗方便起見，我哋會 generate 多幾個 version 啦。咁去睇下究竟邊一個 version 嗰個效果會係最好、最符合我哋想要嘅嗰個效果。OK，咁你見到我哋有第一個 version 出咗嚟啦。咁我自己唔係咁滿意嘅原因係因為你可以見到係佢嘅第一樣嘢就係睇落去一啲都唔似啦。第二樣嘢就係你可以見到佢側邊呢個位置佢係完全消失咗嘅，所以我 assume 呢一個效果都唔好。第二個效果我睇落去佢會似少少。第三個嘅話，我覺得佢成個 angle 都唔同咗。咁但可能我哋可以做到一個 twist 嘅效果，即係 mean 最尾我哋可以做到一個旋轉嘅效果。我自己目前睇落去，我係會比較中意第二個版本，所以我哋係會用第二個版本去作為我哋 video 嗰個 AI 嘅動畫啦。咁我自己個人係比較中意呢一個版本多少少嘅，所以我哋會選擇 download 咗呢一個圖片啦。咁去 for 我哋之後去做呢個 video 嘅嗰個 generation。當我哋揾到自己中意嘅版本之後，我哋需要去 Hexville 嘅 video， 我哋需要撳 Clean 3.1。呢個時候你會見到一樣嘢係好特別嘅，我哋有 start frame 啦，同埋 end frame。咁 start frame 咧就係我哋影片開始嘅時候，而 end frame 咧就係影片結束嘅時候。所以喺咁樣嘅情況底下，我哋嘅 start frame 咧會係我哋爆開嘅嗰個畫面，所以我哋會將佢上傳上去。而我哋嘅 end frame 咧就係我哋最終成功組合嘅嗰個影片。咁同樣地啦，我哋會俾一段簡單嘅 prompt 佢。咁段 prompt 亦都非常之簡單，就係同佢講，我哋要將呢個爆炸嘅咖啡機啦，通過動畫嘅方法組合埋一齊。So 我哋可以試下，幫我將呢個爆炸嘅咖啡機組合埋一齊，變成第二張圖片咁樣。我希望可以個 3D effect 係流暢嘅。跟住我哋會揀我哋嘅影片嘅 duration。即係個長度係4秒啦，我哋嘅像素係 1080p。呢個時候我哋會 generate 一個版本出嚟，就係咁樣。你可以見到經過咗幾分鐘嘅等待啦，我哋就成功攞到條 video。咁我都幾好奇究竟條 video 會係點嘅樣。咁我都係第一次睇，唔知個效果好唔好。我唔知道大家點樣睇啦，但係我自己覺得 it's very good。咁當然啦，我相信即係咖啡機嘅內部結構就一定唔係影片入邊嘅咁樣啦。但係我相信如果大家有心機嘅話，大家都可以揾下真正咖啡機內部嘅結構係點樣，再作為 reference 去提供俾 AI 去生成一個更加真實嘅內部 video 啦。但係今日我自己製咗一個 demo，所以我哋會用一個比較簡單嘅方法，等 AI 去自己 generate 一個內部嘅結構圖俾我哋。So 我自己幾滿意呢一個效果嘅，所以我哋會將佢 download 落嚟，去俾 AI 協助我哋去 build 一個咁靚嘅 website 出嚟。當我哋有咗條 video 之後，我哋就要去 Anti-Gravity 嗰度。首先第一步，我哋需要將我哋 download 落嚟嘅 video， 即係呢一條，我哋需要將我哋 download 落嚟嘅 video 拉落去。當我哋拉咗落去之後，我哋就可以運用呢一條 video 去 generate 嗰個 3D 嘅 interactive 嘅design。跟住我會提供一段 prompt 俾大家，咁呢一段 prompt 同樣地咧都喺 description 嗰度，大家可以直接 copy and place。咁大家就係需要將呢一段 prompt place 落去啦。跟住當大家 place 完呢一段 prompt 之後，大家可以同嗰個 AI Gemini 講話，我希望去 build 一個 website 出嚟，麻煩將呢個 element 用喺我哋網站嘅開頭。For example 係咁樣，幫我 build 一個一頁式嘅網站出嚟，同時間用我哋提供嘅影片喺 Hero Session 嗰度去做一個好似 Apple 咁樣嘅產品展示。我希望成個流程係非常之 smooth 嘅，而且喺我 scroll 落去嘅時候可以有相應嘅 3D 動畫嘅配合。Alright，咁呢一個就係影片嘅嗰一段 prompt。耐心等候 AI 去幫我哋去做呢個 website 出嚟就可以。咁你會見到而家 AI 會幫我哋將一條非常之長嘅影片截取其中嘅片段，你可以見到佢截取咗97個片段啦，每一個片段都係單獨嘅一張相。咁佢哋就係通過呢啲咁樣嘅 frames 去幫我哋做到 eventually 嘅嗰一個開合嘅效果。Alright， 咁你可以見到非常之快，大概5分鐘左右。咁 Anti-Gravity 就通知我哋成個 website 就已經 build 完。咁我哋係用 local host 嘅方法啦，咁當然我哋之後亦都可以選擇將佢 push 到雲端上面，唔需要用我哋本地呢個 local host 嘅方法。因為如果我哋用 local host 嘅方法，我哋一旦係熄咗機，咁個網站就冇辦法運行到嘅。所以我哋係通常如果我哋真係要做一個 website 出嚟，我哋會將佢 push 到雲端，等佢可以24小時咁樣開住。但係因為今次做 demo，所以我哋 OK 嘅，我哋都可以照用 local host 嘅方法。所以我哋而家可以睇下我哋嗰個網站嗰個效果。咁你可以見到我哋會有一個非常之 clean 嘅一個 landing
page 啦。咁除咗我哋碌落去，你會見到我哋嘅文字會慢慢 pop up 出嚟啦。跟住隨住我哋去 scroll，我哋會有一個叫做合埋嘅動畫，跟住仲有啲 design 咁樣，跟住 basically 就係咁樣。咁我自己覺得，如果我哋想做得更加好，我哋當然可以再 prompt 佢啦。For example，而家可以見到我哋嗰個畫面係有裁切度嘅，咁我哋可以同 AI 講就係唔好裁切佢啊等等。但係我相信大家已經 get 成個流程係點樣。咁 basically 呢個就係今日成條 video 啦。咁大家如果有任何問題，可以喺 YouTube 度留言啦。咁我見到嘅話，我都會逐一解答。